大家好，我係零三世職陳。今日呢段片呢，我會介紹西門子座台式洗碗機。我喺呢2年幾以嚟嘅經驗，就會由一開始食完飯之後嘅執拾開始呢，就展示俾大家睇，再包括咧應用嘅過程，包括埋咧當中嘅各個細節。而家大家眼前就會見到啊，今日呢一餐飯呢，係我屋企咧最齊人呢9個人咧食嘅呢一餐飯。咁咧會有4個小朋友，5個大人。咁你見到咧台面上就係食完後嘅狀態。咁咧就需要咧先執拾一下咧，先可以擺入去機洗嘅，轉一轉去。好嗱，呢一度咧就係頭先喺台上面嗰啲餸啊，咁我搬晒入嚟廚房嗰度，咁咧就唔能夠直接入機住嘅，因為咧第一時間咧一定要係先將呢啲咧餸嘅固體嘅廚餘咧要清走咗，先至入去洗碗機。咁呢一度咧都好典型啊，係一個咧4大4細一餐嘅餐具嘅份量，有5碟餸呢一度，跟住8對筷子，有啲匙羹，咁跟住咧有啲碗啊，呢2個鐵碗咧係我個仔嘅，因為咧佢哋2個仲細，所以用不鏽鋼咧唔好用呢啲咧玻璃或者係瓷碗咧，容易驚係打爛。咁另外咧有呢個咧巾巾兜住啲食物，骨碟有4個。今次咧我太太煲咗老火湯咁一煲有木瓜有啲餸，湯就飲晒啦，剩翻嗰啲咧湯渣。另外仲有少部分咧係煮餸嘅時候咧咁留低嘅。咁呢一度咧我搭埋一齊煎鍋，同埋下底有個大嘅炒鍋。呢一個部分咧呢2個煲咧就擺唔到入洗碗機嘅，因為咧佢只能夠咧係承受到1個大煲。我通常就會揀咧係放湯煲，咁所以呢2個咧最尾咧開咗機之後就要手洗。咁我先將呢一度所有嘅廚餘咧要清一清先啊。咁我習慣用呢個咧直膠刮咧，就將嗰啲餸渣咧就清落一個袋嗰度嘅，咁方便咧係處理。要就翻個鏡頭，咁所以就唔係好順手，不過唔緊要，展示都得啦。嗱，咁樣清，見到咁樣骨碟，好咁樣。咁我慣常就做翻啦，睇緊4隻骨碟啦。咁我每一次咧清完之後咧，我會順翻大細咁樣搭好，因為咧搭好之後咧就會方便一間入機嘅嗰個工序嘅。咁呢個喺一路做咧，一路咧排序咧，呢個係我習慣。骨碟會咁樣啦，碗都會咁樣嘅，因為碗咧如果大大細細咧不規則搭起咧都會麻煩嘅。好有啲飲剩嘅湯咁樣。因為我哋屋企咧就習慣食完飯先飲湯咧，所以咧通常碗嘅嗰啲渣咧都係啲湯淋呢個幾啖，同埋可能有啲飯啦，有啲飯粒。總之入邊咧有啲乜嘢嘅湯渣，有啲咩餸咧清一清，咁咧變成咧冇太大件嘅固體咧就得㗎啦。雪耳啊，有啲嘥啊，雪耳唔食好潤㗎嘛。咁啱今日用咧呢 set 咧係比較一致嘅，所以呢一度咧咁樣一路清一路咧排翻次序。咁今日咧就切咗碟雞啊，咁比較油。咁啊呢度咧你見到直嘅堆油咧都係倒晒佢，仲有啲葱油咧都唔要。咁呢個直膠刮咧咁樣刮，但係到咁嘅情況食整一條菜心。呢度就心痛啦！我嗰2個仔咧呢期唔係好食飯啊，成日咧2碗飯咧淨係食咗幾啖，食好多餸嘅，咁最尾就要同飯講對唔住，咁樣就清成一碟咧，咁方便佢哋飲湯，所以呢啲咧都係浪費咗嘅飯啊，真係好浪費啊！嗱喺洗碗機當中咧，其實可以同你哋講，因為魚嗰啲魚皮咧，淨係會黐住個碟啊。如果真係黐實咗個碟咧，你刮又刮唔走，洗碗機有時候都洗唔到嘅。咁咧，如果洗完之後咧乾咗，咁樣嘅話咧，你會見到都黐住咧，咁可能你要另外之後咧，仲有少少咧係處理嘅過程，再清走嗰啲咧係魚皮。不過因為經過洗碗機咧高溫，再加嗰啲清潔劑嘅清洗咧，嗰啲魚皮咧都好容易咧處理到噶啦。如果洗完再經過咗烘乾嘅嗰個程序之後，好，你見到呢度咧有啲位咧可能有少少魚皮黐住，咁睇下應該使唔使一甩啊嚇？好，呢2個就係我2個仔用嘅嗰個不鏽鋼碗。我個細仔今日咧湯都飲唔晒啊，因為唔夠甜啊。好，即係你見到咧，其實咧嗰啲廚具清理完咧，油冧唔緊要，唔好有固體咧殘渣喺上面咧就得㗎啦。碟碗咧都清完啦，咁跟住咧就係到咧嗰個湯煲入邊嘅湯渣。好，咁你見到啊，湯煲入邊咧湯就差唔多飲完啦，咁剩翻啲湯渣，木瓜啊、豬肉啊、花生啊、眉豆啊嗰啲，咁都照倒咗去啦。平時如果有飲剩嗰啲湯咧，預咗係2日份量咧，咁我太太就會裝起佢咧，聽日再翻熱嚟飲嘅。咁今日預咗係1日嘅份量，咁所以咧呢啲都唔要啦，剩翻少少湯。咁你見到個直膠刮咁樣刮，
有窿底喎，今次平時好少見窿底咧，好大機會咧洗碗機都未必洗到嘅。咁啊睇下一陣間清洗出嚟嘅效果如何啊？大約刮到呢個狀態咁樣，冇乜固體。不過窿喺呢度啊，呢個咧就刮唔甩㗎啦。有少少可能清到嘅。好，跟住我兩個仔食飯攬住喺條頸個筋，都會有啲食物殘渣嘅，都清一清。好嗱，俾大家睇一睇清理完食物殘渣之後個狀態。咁咧，所有咧要入機嘅碗碟咧就堆喺度啦。碗按咗大細咧排一次序，骨碟按住大細排一次序，碟按住大細排一次序。咁啊，另外一堆嘅筷子、巾巾、匙羹仲有個湯煲個蓋。咁呢一堆咧就係一間全部會入機嘅。好啦，眼前呢一部咧飽經滄桑嘅細 S 咧就喺大家眼前，都陪咗我哋呢個家庭咧用過咗個保養期㗎啦。外表有啲殘舊啊，有啲污跡。好，內籠有啲咧上一機嘅，咁我等我清一清之後咧，一陣間呢一堆咧就會入機啦。稍等一等。A few moments later， 特別喺度強調一下，嗱細 S 咧嗰個擺位咧。我只係分享我用咗呢2年幾嘅經驗，唔係咧所謂啲乜嘢專家，亦都網上有好多洗碗機群組有一啲嘅用家嘅分享咧，其實真係各施各法。只要你擺得落，清洗嘅水柱能夠噴射到，能夠洗得乾淨咧，其實就為之好。咁所以咧冇話咧一定要喺呢一度擺邊一度，呢一度擺邊一度咁樣嘅，要記住呢一點。係啦，嗱咁呢個咧係原裝嘅嗰個筷子架，咁我哋習慣咧就擺喺最後邊左方呢個位置。咁另外呢一度咧，我哋之前咧買呢部機嘅時候，咁啊聽咗一啲網上用家嘅分享咧，就買咗一個咧碗架，可以卡落去呢一個位入邊嘅。咁咧，咁先至可以擺到碗啊！呢個咧係中式碗架，冇咗呢一個咧，原本佢呢一度細 S 嘅設置咧，擺中式碗其實係比較麻煩嘅。先喺度簡單俾大家有個概念。好嗱，我 set 咗俯拍嘅鏡頭俾大家睇內籠，我內籠我褪咗出嚟嘅，咁希望可以展示到咧擺位。通常咧一開始咧我擺碗碟嘅時候咧，我會先將一啲咧固定咗一個位置，唔會變，亦都唔會調整，一定係嗰個位嘅餐具咧先擺先嘅。咁第一樣咧就係嗰啲骨碟，因為骨碟咧一定係擺呢一個位置。呢啲咧細密嘅位嗰度，咁咧由大到細咁樣裝落去，咁呢一度咧永遠唔變嘅。第二個咧基本上都唔會變嘅位置咧就係飯碗，咁一定係擺喺呢個碗架，係啦，咁按住咧由細到大，因為咧我屋企咧就有其實幾個品牌嘅碗，咁有啲大啲，有啲細啲嘅，係咁啱今日咧基本上差唔多用晒同一個品牌，冇呢個問題。如果唔係平時咧有幾個品牌混埋一齊用咧，排一次序嘅效果就會好啲。今日唔使諗啦，排一次序啦，咁逐個碗搭好。好嗱，呢度擺咗7個碗，你見到仲有一個空間。不過如果骨碟多嘅話咧，呢一度咧就擺唔到第8隻嘅，有啲時候會撐住頂住咗咁樣排列。因為由於咧係我兩個仔咧仲細，佢哋會用不鏽鋼碗啦比較大，就晾唔到去碗架入邊嘅。咁我就習慣咧會將佢咧放喺呢兩個位置，次次都係咁啊。跟住第4咧就會擺咧筷子同埋匙羹嗰啲，咁擺喺呢一個原裝筷子架呢一度嘅。咁我褪出嚟咧方便睇啊。由於筷子架其實呢度你見到有好多格嘅，其實咧就冇乜所謂，只要你咧擺到落去，其實基本上都會洗到嘅。咁你見到有啲格其實咧係完整嘅正方形咧，咁擺筷子就會好輕鬆嘅。但係你見到有啲咧係窄啲嘅，例如呢啲扁啲嘅，咁所以我就習慣咧先擺咗呢啲羹同埋叉擺喺呢啲咧位置。另外咧2個咧竹嘅餐具咧，其實本身就唔建入洗碗機嘅，不過咧我都慣咗啦，洗咗好多次啦，我都冇乜為意啦，慳翻啲功夫啦，都擺埋入去嘅。咁跟住咧到筷子，咁筷子我都習慣咧係1對1格。由於咧頭係尖啲，頂呢度咧就粗啲嘅。咁記住唔好將咧係哚呢個位咧咁樣插落去，因為咧一開始咧我冇為意嘅時候，試過咁樣擺咧，佢會穿過個筷子架嘅底落出去，棘住咗嗰個噴水鼻咧，嗰一次嘅洗碗就會係失敗㗎啦。所以一定要調翻轉，確保咧你嗰個落呢一格嗰個位咧係唔會穿過嗰個筷子架底嘅，呢一點好緊要。不論你擺啲乜嘢落呢個筷子架入邊咧，都係咁樣。咁你見到我1對1格。擺密啲都唔緊要嘅，照洗到嘅其實。好嗱，見到咁樣就擺咗嗰個叉羹同埋筷子。另外呢個飯羹你見到咁粗喎，入唔到落去喎。咁呢啲位置通常咧我就會攝落呢邊，咁樣卡落去側邊咁樣。好嗱，咁呢邊冇問題之後咧，我就放翻去最底左方呢個位置。呢一度大家所眼見嘅咧，就係我習慣恆常，我諗都唔使諗咧就可以處理到嘅。一開始先入機。好，咁跟住咧湯煲蓋啊，咁佢就唔係太污糟嘅，我就習慣會放去響
後方呢個位置。咁跟住呢一個範圍咧就會擺碟嘅。通常咧唔係圓形嘅，長方形嘅嗰個咧我就會擺喺最邊呢個位置卡落去。咁跟住咧就會按碟嘅大細咧就會卡向呢一度。咁盡量唔使擺得太密集嘅，因為其實咧碟其實每一餐都唔係太多，都係幾隻嘅啫。咁你見到哇，你咁樣並排住貼住喎，會唔會影響清潔效果㗎？有機會喎。咁如果呢啲情況之後咧，其實你見有空間剩都不妨可以咪隔一隔咯，確保啲水柱咧可以完整地經過，咁就可以咧個清洗效果就會更加好啦。你見到5隻碟喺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慣常擺喺度咧，就唔會喐㗎啦。另外仲有一個咧，我太太煮餸嘅時候咧用嘅嗰個碟，咁我都擺埋喺呢一度。我跟住咧就會係其中一個我個仔用嘅食物巾咧，我會反翻轉啦，跟住就擺喺呢個位置。好，咁跟住咧，我慣咗會咁樣咧落喺呢個位置，確保咧佢唔會棘住下呢個試驗碟跌咗落，因為之前都試過。跟住我太太炒餸嘅呢一個鑊鏟直膠嘅。耐熱嘅直膠嘅。處理到呢個位置其實都已經係七七八八㗎啦。咁跟住剩翻呢個位置咧，通常就係可以擺到一個咧比較大嘅餐具。我通常慣咗，如果我太太有煲老火湯嗰一日，咁呢個就會擺個湯煲嘅，就係呢一個啊。反轉咁咧，睇翻呢個位咁樣卡住落去，插落去，你見到喺呢個位置，咁你就可以好完整地咧洗得好乾淨。好啦，咁跟住咧呢個係我太太咧炒餸嘅時候咧用嘅長筷子。咁通常我慣咗就擺呢個位置喺最側呢一度。好，咁跟住咧頭先攞嚟鏟餸嘅呢個直膠刮咧，我梗係唔會手洗啦，好油冧冧嘅，整完咁多食物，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就會卡響呢個碗架呢個位置，喺呢個位置。咁最後呢一度咧就係我另一個仔嗰個啱根啊，咁就會睇翻呢一度，有空間喎，咁樣有啲時候我會攝呢度，有啲見到唔係好穩陣喎，其他地方得唔得啊？都可以。我有啲時候咧會攝落個煲呢一個 prick 縫位嘅，因為呢個煲咧呢一度 lock 住咗，佢就唔會走嚟走去，確保咧啲水可以洗到佢，又唔會咧邊位咧會穿咗落去啲窿窿嗰度咧，咁就會係棘住咗嗰個噴水鼻。記住，我哋個目標就係唔好再到噴水鼻。好，裝到呢度其實基本上就搞掂㗎啦。咁咧我就再睇睇，咁啊仲有少少配件咧，咁啊見到有位咧都可以擺埋落去嘅。通常去到呢啲位置咧，我就會再評估一下有冇辦法再塞多少少啊。咁例如我而家可能咧見仲有空間，其實因為你見到我啲嘢咧裝咗落去咧，上面呢一個空間咧係仲未擺嘢，其實仲可以洗嘢嘅。我呢個時候就會睇睇，炒熱個煲咁樣打落去啊，唔得喎，呢個一定要手洗，咁冇辦法啦。剩翻呢啲空間咧，唔好浪費。咁呢啲時候咧，我就會睇下有冇啲平日唔會洗嘅，咁都可以借住呢個機會一齊洗。例如呢啲洗菜嘅兜，你見到都有啲污糟嘅喎，咁咪擺埋落去一齊洗咯。叫做擺完之後咧，咁就試下褪入去，褪到即係代表你入到機就冇問題啦。試下咯喎，佢呢個位有啲頂一頂，試下轉一轉，好褪到。好嗱，俾翻個正面大家睇睇啊！嗱，褪到入去，其實係咪就可以開機呢？嗱，理論上係嘅，不過要留意一下，你一定要先確定嗱，下低呢個轉臂嗱，細 S 得一個轉臂嘅啫，上方冇嘅。咁你哋試下 fit 係啦，能夠咁樣順暢咁樣轉冇嘢棘住嘅話呢，就代表 OK。咁跟住呢，就可以加洗碗機粉啦。嗱，加粉嘅位置呢，係喺呢一度。好啦，我咧就慣用咧呢一個向759買嘅，都相對平嘅。咁一盒咧大約可能40零50蚊咁樣。咁啊，我習慣咧每一次咧就會用滿一盒放落呢一架。如果有大煲，跟住咧又係差唔多咁多份量咧，咁我可能咧另外咧就可能咁樣1.8盒啦嚇，當係咁樣去。咁跟住咧就冚蓋，記住冚蓋啊！如果你唔冚蓋咧，一冚埋咧啲粉就倒咗出嚟㗎啦。咁其實呢一度咧都有啲人會話，使乜入呢個啊？就咁倒落去底呢一度都得啦。點解會有咁嘅講法咧？就係因為咧 Panasonic 即係細 P 或者大 P 咧，其實都係就咁倒落個底度。係西門子或者 Bose 嗰啲咧，佢哋就會有個專用嘅洗碗機粉嘅盒，就咁倒落去嗰個機底呢一度得唔得咧？其實都得嘅。不過咧，由於咧其實細 S 嘅運作，佢會係洗3輪。咁第一輪咧係所謂嘅 pre-wash 咧。咁如果你唔係放落呢個洗碗機粉呢個盒入邊，你就咁放底嗰度咧，第一輪 pre-wash 咧，佢就已經用咗攞嚟咧係清洗。咁其實預咗咧呢一度原本嘅設定就係第一輪 pre-wash 咧，佢係用清水，咁將咧呢一機入邊嘅嗰啲污糟咧，第一輪咧先簡單洗一洗，跟住咧到第二輪嘅時候咧，佢就會開蓋將嗰啲粉彈出嚟，咁先至再作咧係深層嘅清潔咁樣。呢個係個原意。咁所以你話如果你個機其實都唔係真係太油太污糟嘅話咧，你就咁放機底其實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咧預過一餐其實係比較污糟嘅話咧，放落盒嗰度等佢原本個去運作咧就會好啲。呢一邊咧其實呢一度咧我就冇用過，因為呢一度咧其實係
係放亮碟劑，咁其實唔放都得嘅。放咗嘅話呢，咁如果係玻璃嘅餐具呢，佢會係洗完之後亮晶晶啦，另外呢係會乾啲嘅，唔會洗完之後呢就濕滴滴嘅，呢個係佢嘅效果。咁我覺得冇需要，咁所以呢，我都係等佢自然烘乾嘅啫。洗完之後，咁所以呢度呢，我冇用過，但係呢，你覺得有需要可以添加喺呢一個位置。搞掂晒，裝好，入埋洗碗機粉，確定晒冇擋住個鼻，咁就可以閂門啦。卡住咗呢一度呢會有個聲音嘅，唔會呢係閂唔實。嗱，閂唔實即係代表有嘢頂住呢就唔得噶啦。咁所以呢度一定要留意。咁跟住去到面板呢一度，咁其實掣就唔多嘅。咁啊呢一度開機啦。好，咁跟住你見到呢度呢有唔同嘅清洗毛。咁由於今次呢一機呢係晚餐偏油膩嘅，我就會用咗呢個70度呢個呢煲呢個嘅公仔呢個位置去洗。咁啊最乾淨70度嘅熱水清洗嘅過程當中呢會有最乾淨嘅呢個毛呢，亦都呢會係最耗電嘅毛。咁呢一度呢通常呢我就會係撳埋呢一個，呢個係烘乾功能，多10分鐘呢係最尾做烘乾嘅。咁你可能可以再校時間 set 時間，不過我通常都唔校呢啲嘅。你見到呢一度呢盞燈點解係長着住呢？就係提你喂冇亮碟劑啊！但係頭先都解釋過啦，咁可以唔用嘅，咁我冇用到，所以呢一度呢，佢長着我唔理佢嘅。好啦，咁跟住其實你可以撳 Auto， 嗱 Auto 呢就會係西門子佢嗰個洗碗機入邊呢有一個嘅 sensor， 佢就會呢係透過喺洗嘅過程入邊呢，從流過嘅水同埋嗰個食物嗰啲殘渣去判斷究竟呢一機有幾污糟，再去決定呢要係洗幾耐，同埋呢係用幾多度數嘅熱水。如果你覺得呢你嗰個機唔係太污糟嘅話，唔使用到70度，最嘥電啊嘛，咁你可以揀 Auto 嘅，等呢西門子同你判斷。嗱 Eco 咧呢一度咧係講緊最經濟咧，時間係最耐嘅，3個鐘頭45分鐘。如果你計埋烘乾嘅話咧，就3個鐘頭50分鐘。係啦，咁呢一度咧佢會係不斷咧，當中有一啲嘅製程咧會用翻嗰一輪嘅水一路咧幫你去清洗，咁會慳水啲嘅。但係咧就用時間嚟換咧慳水，同埋相對咧亦都咧節電啲，唔會用咁勁嘅水流。咁呢個位置睇你判斷有冇咁嘅需要啦。我就比較少用呢一個，太耐因為真係，因為我慣咗而家8點幾我執晒開機，咁我10點零咧就可以咧開門烘乾就洗完啦嗰陣時。跟住你見到專係洗玻璃杯嘅呢一個，另外仲有少量嘅餐具嘅。另外呢個就咁呢15分鐘嘅呢個呢，係俾你啲嘢如果唔係即刻要洗，但係你呢要擺喺部機嗰度呢會滋生細菌噶嘛。咁你可以用呢一個呢，係15分鐘簡單沖洗一下先，將嗰啲呢比較污糟嗰啲呢先洗一洗。咁擺喺部機入邊呢都冇咁呢細菌容易滋生，有一個所謂嘅 pre-wash 嘅簡單。好，咁所以呢度呢轉翻呢一度，我要烘乾，跟住撳 start。掂啊！就等2個鐘頭10分鐘之後呢，再嚟檢驗一下佢嘅清洗成果啦。A few moments later， 咁見到嗱呢一度冇晒指印熄咗機咁樣呢，即係代表已經洗完啦。咁呢個時候呢，咁就要將呢度開嗱開條罅得噶啦，感覺到啲熱氣散出嚟，咁樣呢，原本入邊啱啱洗完呢，其實就算較咗10分鐘烘乾之後都係濕滴滴嘅。開咗條罅，俾佢散下熱氣，用個餘溫烘乾呢，咁大約可能半個鐘至1個鐘左右呢，入邊嘅餐具就會呢係乾咗，可能90%左右噶啦。咁一陣間去到夜晚，我再收餐具嘅時候，再同大家睇睇今次嘅清潔效果如何。好，終於咧到收機嘅一刻啦。咁頭先咧，我啱啱一開門嘅時候咧，見到呢一個巾巾咧，佢呢一個底嗰個位咧，好似有少少卡卡嗰個噴水鼻。我會見到咧，呢一個兜嗰啲粉咧已經係發晒出嚟啦。即係話咧，喺洗嘅中途咧，呢一度冇卡住，可以咧係將嗰啲嘅洗碗機粉噴出嚟咧，起碼有一定嘅清潔力。咁要檢查下先。好啦，咁啊，首先咧收碗嘅過程咧，其實都有啲程序嘅喺我眼中啊。咁首先咧就係我兩個仔嘅呢個巾巾咧。由於佢本身係直膠，咁所以咧係會乾唔晒嘅一定。咁所以咧，我會先收呢一個咧，揈一揈乾啲水反翻。另外一個咧，見到都有好多嘅水點嘅，咁咪揈一揈。但係摸上手咧，就有嗰隻咧係已經洗乾淨，唔會好滑嘅感覺。好滑即係代表咧仲有啲油膩嘅。咁跟住咧洗菜嘅籃，你見到都有啲水點嘅，咁我揈一揈呢個湯巾啦，會見到啊，已經乾淨晒，基本上都乾晒啦。好，會見到啊，嗰個窿位咧係未洗乾淨，咁一陣間咧我會再擦一擦喺呢個位置，其他地方咧就乾淨。跟住我太太煮餸用嘅直膠筷子都有啲水滴嘅，即係其實好坦白講啊，呢一個細 S 嘅型號咧，佢本身冇嗰隻咧係高階之後嘅嗰啲廢石烘乾功能，咁所以就算咧係我一洗完即刻打開蓋有個俾佢自然烘乾嘅處理都好咧，都總會有啲水點嘅。好啦，咁跟住咧就收呢啲咧骨條，見到都洗乾淨晒啦，乾爽嘅。呢啲基本上都問題不大。咁由於我係按大細次序去排列咧，咁按翻次序咁收，全部都乾淨嘅，咁咧就可以擺入去櫥櫃入邊。跟住咧到呢一排碗，乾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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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乾淨。好，全部都洗得乾淨嘅呢碗，咁按次序收咧，咁就咁樣順次序可以檢查翻咧，就可以放入櫃啦。跟住到呢一個嘅磨鏟都乾淨，亦都乾晒啦。好，佢卡向邊嘅呢一個蒸架都碟嘅部分啦。咁咧頭先有預告過啊，咁咧擺魚嘅碟咧洗得唔夠乾淨啦，你見到面而家呢一度咧都基本上叫乾淨啦，但係背後咧我就發現到咧頂呢度就有少少魚皮黐喺度，其實刮一刮刮得走嘅嚇。咁一陣間咧我都會用水抹一抹啦嚇，基本上都好乾淨啦呢度。好，跟住又最大嘅碟乾淨，跟住第二隻都乾淨，好乾淨，好乾淨。好，到呢隻鐵碟都乾淨。咁由於咧我又係順次序去排列咧，咁樣我逐隻收咧，咁就已經搭好咗，咁我就直接咧放入櫥櫃就得啦。好，跟住呢個湯煲蓋嗱邊呢度咧有少少積啊，咁啊一路積住。我通常因為咧佢都唔係好影響嘅，咁我一間都會係咁依擦一擦。呢邊就已經洗乾淨啦。跟住到呢個筷子架，咁基本上呢啲咧都洗乾淨晒，咁我就咧係會好簡單檢查下，你見到都洗乾淨啦，咁我就收啦可以。啲羹叉呢度咧會見到，呢度有少少污漬，我一間咧都要洗一洗。咁所以係有機會出現咁嘅情況嘅。收餐具嘅時候咧，我都會咧快速檢視一下。好，我兩個仔用嘅羹冇問題，乾淨，但係仲會有少少濕嘅，咁我就擺好咧，等佢晾乾。呢度都乾淨，飯殼咧亦都乾淨，不過仲有啲水點。跟住咧，我仔嘅不鏽鋼碗，基本上咧不鏽鋼餐具咧喺洗碗機入邊嘅清潔果效係最明顯嘅，都冇問題，可以收啦。好，最後直膠鏟咁都冇問題啦。好，搞掂。咁啊，個別有少少咧需要再處理，但係咧每一日嘅嗰個流程大約就係咁樣。咁仲有少少附加資料咧要補充一下嘅。好嗱，收完咧個碗架褪翻入去啦。但係呢度咧你會見到，其實咧仲有一個位咧係可以扭開，佢嗰度咧其實係擺洗碗機專用嘅鹽，其實咧就所謂嘅軟化鹽，即係咧如果嗰個地方所用嘅係硬水嘅話，咁咧用硬水咧去洗咧好容易有水垢嘅，加咗呢啲軟化鹽落去，咁混咗呢部洗碗機嘅時候，呢部細 S 咧就會好精明，將嗰啲水就會用呢個軟化鹽將佢咧軟化成軟水，去洗嘅時候就唔會咧係積水垢啦，喺嗰個管道機件嗱。另外呢一個臂咧，定時定候，可能如果你發現咧有啲時候，嗰個清潔效果弱咗喎，有機會可能咧係呢個噴水鼻呢啲窿窿出水口嚟嘅，可能有啲嘢堵塞咗，可能要檢查下。如果你發現嗰一期咧突然間清潔能力弱咗嘅話，咁另外呢度咧有個濾網嘅，濾網可以拆出嚟嘅。咁其實咧呢個濾網咧底咧仲有呢一個雙層嘅呢一個可以拆出嚟嘅濾網。嗱，你見到嗱，你一 keep 住用咧，佢就會有啲食物嘅殘渣喺呢一度隔住咗，嗱，濾網入邊都有嘅，所以你定時定候咧，其實需要咧係攞牙刷刷一刷，攞水沖洗一下，咁確保呢個濾網咧保持到一個乾淨嘅狀態。嗱，你唔需要咧每一次都洗，但係咧我自己嘅經驗就係咧，如果呢一個濾網佢本身咧太污糟嘅話，咁咧係會影響咧嗰個嘅清潔能力嘅。咁所以我建議咧呢一度咧可能一個禮拜左右咧洗一次。假設你日日都會開機嘅話，好啦，咁另外成個內籠咧，咁有時候你越用到某一期你會覺得好污糟，咁其實咧你係亦都需要咧係定期洗機嘅。好嗱，咁其實市面上咧有賣咧係專係攞嚟洗碗機嘅洗機液嘅，咁啊最出名就 Finish 啦 ，Finish 咧係全世界洗碗機清潔用品入邊咧全球最大嘅品牌嚟噶啦。咁呢個咧係專門攞嚟咧洗機嘅，咁佢原本咧咁樣一支嘅份量咧係預洗嗰啲坐地60厘米嗰啲咧大尺寸嘅洗碗機，不過咧我冇諗住咧要將佢再分裝，因為佢預你一次過用晒，咁所以咧我都係一次用一支嘅，喺細 S 嗰度可能有少少浪費，不過咧就冇辦法啦。呢樽嘢你喺香港有得賣，響咧係淘寶嗰度都有，咁你就自己睇一睇，按你嘅需要啦。官方咧係建議1個月咧就洗機一次嘅，用呢支咧就最乾淨。咁點用嘅咧？其實好簡單，拆咗出面呢個包裝膠膜，咁跟住頂呢度咧，佢有一個白色嘅 tab 呢一度咧，搣走佢，咁跟住咧就會見到嗰個蓋有個蠟嘅。咁跟住咧，將呢一支洗機液咁樣卡住落去咧，跟住記住閂埋，跟住咧就可以開機運作一次。但係記住運作一定要運作呢一個70度熱水呢一個模，因為咧洗機液嗰個樽口嗰個蠟咧係要70度嘅熱水咧先至可以溶化。咁佢一路洗一路咧係溶化倒出入邊嘅洗機液咧，咁先能夠清洗到呢部機。咁用完呢支洗機液咧，你會發現咧，成個洗碗機嘅內籠咧係會變咗好似新嘅一樣。不過呢啲邊邊閂門位咧，嗰啲積嘅油漬啊、污垢啊呢啲位咧，其實都依然需要你咧
係去個別再處理嘅，冇辦法啦，呢啲日積月累用一定會有嘅。咁所以咧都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洗機液，記住要定期清洗濾網，用洗機液洗部機，咁你部機咧先至長久可以有咧係好強嘅清潔力。嗱，嫌呢支貴咧，其實日本都有啲好平嘅洗機粒，你可以去嗰啲12蚊店啊，或者759咧，有機會都會揾到嘅，就唔一定要用呢支。不過呢支咧個清潔力就會係最強啊，所以咧網上有啲人咧就會建議咧用呢個去洗機嘅時候，不妨咧可以加其他一啲咧係頑固油漬嗰啲咧落埋一齊洗，佢咧可以有好強嘅清潔力。好啦，關於今次呢個細 S 嘅分享咧，大約就差唔多啦。嗱，佢係咪完美咧？不是，我會期待咧有座台咧可以連埋煲啊、鑊啊都洗埋，當然更加完美啦。不過喺呢一個土地問題當中咧，呢一部細 S 咧喺過去呢2年幾，其實已經帶俾我咧係相當大嘅快樂，慳咗好多時間，咁啊好感謝佢嘅。咁佢定時定候咧都會有啲小情況出現嘅，例如可能咧有啲時候咧我排嘅碗碟可能咧係擋住一個門咧，佢嗰啲洗碗機粉彈唔到出嚟。咁嗰一機咧可能咧就會報廢。另外咧，由於咧佢只有咧底嘅一個噴鼻長嘅噴鼻，咁咧就頂嗰度冇嘅。因為有啲牌子呢個型號咧，嗰啲洗碗機可能有2-3個噴鼻咧，咁全方位會洗得乾淨啲。有啲位咧，如果你擺得唔好嘅話咧，你就會發現有啲時候個清潔效果係會大打折扣。另外，如果你洗啲比較輕嘅嘢，冇嘢壓住嘅話咧，洗嘅時候佢反轉咗變成咁樣碗口向上嘅話咧，你就會發現一打開機交換咧就會裝住一兜污糟水啊！所以咧點樣裝嗰啲餐具係準確地入落部機入邊卡緊，讓到個水向上衝嘅時候咧，唔會衝走咧，其實都幾關鍵。所以其實我都摸索咗好一陣子，都咧係用得滿意嘅，亦都真係大大減輕咗我嘅洗碗負擔，亦都咧讓到咧係太太佢淨係專注煮嘢食就得啦，洗碗呢啲嘢就等我嚟。所以點解叫家庭和諧好呢？有啲時候咧，好似頭先咁樣咧，有嘢洗唔乾淨咧，咁我就收完碗之後，咁我就要後邊加多少少時間咁啊清洗嘛。但係整體嚟講咧，佢嘅清潔力咧，其實我都大致滿意嘅。咁咧，希望咧借住今日呢段片，可以咧係拋磚引玉，分享一下我用呢部細 S 嘅一啲呢2年幾時間嘅心得啦。再次同上次細漂嗰段片一樣，我都鼓勵每一個家庭都應該要有一部洗碗機。如果我同我太太上去食飯嘅時候咧，即係嗰啲夫婦嘅朋友嘅話咧，我都一定鼓勵佢要買洗碗機。有大買大，只有後悔冇早啲買。我從未聽過咧係後悔買咗嘅。希望咧大家咧都會中意我今日呢一個細 S 嘅使用心得嘅分享。今次呢段片嘅內容咧，大約就到呢一度啦。